大家好，今集係 YN407 Studio 嘅頻道。咁今集咧，我要做個介紹，咁就介紹微影嘅呢部富豪 MCV，咁就69號呢架係街版嚟嘅，係啊，係街版。我就拆咗佢先。繼續介紹啦。OK，咁我而家拆咗個招紙㗎啦。咁就佢就98號嚟嘅個編號碼，呢個 Tiny 啦。跟住呢度。佢 ID 就係 KMB 嘅2023年出嘅應該，咁就244啦。而家就拆盒啦。佢都係有呢個微影嘅袋仔嘅裝住，咁就69號去元朗德業街啦，係啊，個鏡頭好似有啲朦啊。69號去元朗德業街嘅車牌就係 YJ1284，咁佢係新版啦，咁就 Y 字頭。呢度就寫經元朗大馬路嘅隻牌，跟住呢度後面都係啊。咁佢有分派街版同埋呢個嘅專門店版嘅，我就俾個專門店版嘅俾你哋睇睇啦。有呢架嘅，咁我就擺開啲個鏡頭先。咁呢架就係兩架。呢架係專門店嘅，呢個就係街版。咁呢個我落安買㗎啦，咁呢個就微影買。咁佢有乜分別咧？就個牌唔同咯，係咯，個牌唔同咯。近距離望下啦。一架69，一架就YX，唔係要 YX。咁一個就係直叫寫目的地，一個就寫就快元朗。咁車牌都唔同啦，咁就一個 YC9829，一架就係 YJ1284嘅。咁佢左邊就係咁啦。咁架要 YC 就係寫紅水紅屋村。咁呢個兩個對比咧，就係一個係個頭牌啦。係寫目的地，一個就側牌寫目的地，係咁，應該就冇乜分別㗎啦。同一架車，同一個帽咯，就係啊，冇乜分別咯。唔係我呢個一個有冇有5G，一個有咩喎？一個冇5G喎，好似係咯。我睇埋後面啦。我後面都一樣啦，係啊，就係咁。咁就咁睇埋個玻璃梯位啦，呢個玻璃梯一樣咧，睇下有冇攞出嚟29。玻璃梯都係同平時一樣啦，係咯。咁其實佢都整得幾好嘅，兩架都係咯，兩架其實你係睇唔出佢有乜分別咯，其實係咯。咁你哋咁呢架新買嘅，咁呢個就舊啲啲。
同睇下車頂啦，車頂都係太陽能嘅一個版啦，不過就覺得佢有啲簡陋啦，咁我就攞架有太陽能嘅，但係就應該唔會咁簡陋嘅，你哋等我一陣。哎呀！OK，咁就呢架啦 X4C 嘅，咁你望下樓上太陽能板，優粒，冇呢啲就成個黑色嘅啦。咁呢架就我細個嘅時候買嘅呢架，應該冇再見啦。呢隻版本。OK，咁今集就介紹咗咁多先啦。咁如大家睇咗嘅話，就請訂閱一下，同埋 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 啦。咁多謝大家，好，拜拜。